粵語有本字，彪哥話你知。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估一估裏邊嘅步鬥，佢係咁樣寫嘅。個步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BAO 可以揾到。呢個字喺唐朝韓愈所寫嘅詩《戰士》裏邊就有出現啦。原句係學齡不天生，變化在踱步，意思就係講一隻鶴啊，佢對翼上邊嘅長羽毛唔係天生就有嘅，而係經過孵化，鶴仔破殼而出，然後經過慢慢成長先至有嘅。所以步啊，佢嘅意思就係指啲卵生動物去孵蛋。咁步鬥咧嘅原意就係指動物停留喺個鬥嗰度啊。後來咧呢個步字慢慢亦都引申為長期停留喺一個地方。譬如咧而家啲宅男宅女啊，佢哋長期喺屋企咧，就可以話佢哋成日步喺屋企。你哋學到未呢？